哇！而家我發仔咧就身處喺深圳嘅一間高級酒店裏面，仲要咧係喺一間睡房裏面咧，就同阿傑哥王傑傾偈。Hello， 傑哥好耐冇見。Hello， 喂，你唔好咁講先得嘅，大佬喺房入邊，啲人啲遐想好多，好多聯想啊！大家即刻想像到喺個房，我對住張床啫，就唔係坐喺床上面嘅。唔係，咁其實我哋間房入邊咧都好多麻甩佬喺度嘅。係啦，冇錯，俾啲聲嚟聽下。係，喂，傑哥，好多謝你接受訪問啊，因為你真係忙到不得了喎。你又唔好咁，即係你唔好咁客氣。其實即係我其實好開心啊，發仔嚟嘅。點解咧？我哋真係有幾多年冇見啊？我覺得3年到咯。我覺得好似唔止添啊！因為咧，我記得上次我第一次咧將嗰首 demo 俾你播嘅時候，好似到而家都未見過。吓？演唱會咯。係喎，但係演唱會係邊一年啊？我都唔記得咗，好似20唔知幾多年嘅2010，差唔多，即係6-7年咯。喂，而家都17年都嚟緊啦。係喎，係啊，好耐啦，真係好快。咁耐㗎啦，真係，所以我真係一定要上嚟同你做訪問啦。因為咧，好多聽眾朋友都好掛住你。唉，係啊，我都好掛住佢哋啊，其實。因為咧，佢哋都會上嚟唔同嘅地方跟隨住你去睇你嗰啲演唱會啊、做活動啊咁樣。嗱，首先不如咁啦，傑哥，最新你嘅近況係點先？其實我而家咧就真係幾忙嘅，幾乎咧一個月咧得2-3日到休息嘅啫。咁啊喺內地啦，周圍走啦，做商演啦，同埋之前開個演唱會巡迴完咗啦。係咁啊，而家諗住咧今年唞一唞，希望咧就養好個身體，出年再嚟過。咁其實另外一個最緊要嘅一樣嘢就係我終於咧就將即係呢10年嚟寫嘅歌咧，終於咧就全部做好晒啦！而家就等住我把聲咧好少少嘅話咧，就開始入 studio 入邊唱。你不嬲得好噶啦噃。冇啊，其實自從把聲壞咗之後咧，我其實咧呢幾年啦除咗睇醫生啦，除咗食藥啦，除咗即係做下啲咩？啲治療嘢咁啊，嗰樣嘢係咯，治療咁啦。咁其實最主要咧，我其實用咗好多方法去訓練自己把聲。咁啊，而家咧就其實我把聲係有少少唔同咗噶啦。不過咧，性感咗。性感唔性感我唔係好清楚。不過咧就而家確實咧係即係練咗好多年。個方法唔同咗，咁 OK 啦。我希望咧，嗰隻碟咧，如果真係有機會面世嘅話咧，即係發行嘅話，咁我希望大家俾啲批評指教咯。但係咧頭先阿傑哥都有講到咧，就係話已經做咗10年嘅歌，咁你諗住推出幾多張碟啊？一張嘅咋？係我10年裏面創造咗幾多啊？一共有16首歌度啦。16首歌咯。即係話你係做好晒啲底㗎啦，做好晒，全部幾乎喺澳洲咧，有十幾首歌喺澳洲做嘅，係交響樂團。哇！咁另外咧有一部分咧就喺台灣做嘅。咁啊大部分有好多部分喺台灣做啲咧，有一部分啲樂器都係我自己彈翻嘅。係啊，正啊！我自己就幾中意啦，因為點講呢隻碟咧都係我呢10幾年嚟嘅一個心聲咯。係啊。這常冷一臉我非偽裝，因時光一再無情，盡括你曾於笑面滴出淚水，愛濃於千百倍。無論那些際遇，回憶都會太倦，恐發現和前緣違背，情願賠上一切，都不說後悔，應不應已經相愛。
和你不需再講什麼，因曾彼此敬佩。再講什麼，因曾彼此敬佩。天無端很暗灰。我哋等阿傑哥嘅新歌等咗咁耐，即係上一次可能就係我節目首播嗰首啦。係啊，可能都已經6-7年前啦。但係嗰首歌咧，其實即係我知道我是一個已經過氣嘅歌手咧。其實其實嗰首歌咧，而家係完全唔同咗嘅，再做咗個新版本。因為嗰陣時係 demo 嚟嘅啫嘛，歌詞啊好多嘢都唔同咗嘅，係同埋個melody 我都改咗，音樂改咗。嗰陣時係你哋聽到你嗰個版咧，其實係我自己屋企彈嘅啫嘛，係一個好簡單嘅一個音樂嚟嘅啫。係，但係咧，經過咧喺澳洲咧，用交響樂團咧嚟伴奏咧，改晒成個編曲咧。哇！嗰陣時喺當場聽嘅時候，其實真係好感動。哇！即係好震撼嗰隻咁。會㗎，啲雞皮真係會起晒㗎。係啊。咁你係特登去到嗰度？係啊，去做全部10幾首歌都係喺嗰邊做。哇！即係你咁忙，你都為音樂希望可以做得更加好，所以特登去到嗰個地方抽空咁樣去。其實好耐啦，做咗真係好多年啦，做咗成4年到啦，有啲位我唔滿意，我又攞翻去澳洲嗰邊，又重新彈過拉過，係啊，精益求精。唔係，其實咧點解釋咧？做交響樂嗰啲人咧，佢哋對嗰個寫譜要睇嗰個譜咧，嗰個五線譜咧，其實佢哋要求好高嘅。咁點算咧？因為有時咧，我哋自己寫嘅五線譜咧。即係同佢哋寫嘅咧係有少少唔同，即係佢哋嗰啲我唔識啊，真係佢哋嗰啲係正統嘅。咁因為我哋咧耐咗咧懶啊，你即係話，如果你而家喺香港又好嘅，你邊度都好咧，你叫一個喺香港，如果你揾人咧寫一個好正統嘅五線譜交響樂嘅咧，其實我諗真係揾唔到人，除非揾翻老一輩，即係我哋老一輩，好似顧嘉輝啊，先有辦法。而家即係而家啲後生嗰一代咧，根本寫嗰啲可能嗰啲交響樂團咧，會真係退翻個譜俾你嘅，即係覺得簡單咧就係。呢啲係咩嚟？睇唔明啊！睇唔明，係啊！咁你係咪用好多時間，或者要揾好多人一齊合作去做呢個譜出嚟啊？係啊，即係要揾啲即係
即係點講？要揾啲專業嘅，即係我自己會寫咗先。係有啲部分我自己寫咗先。咁寫完咧揾啲好專業嘅睇，喂，黃生你呢個位要咁樣咁樣，佢知我想點，係咁要揾人再寫。哦，係啊。相愛終於無奈分離，相愛終於留下痛悲，默默望着你背影消失，竭力再沒法說出一聲愛你。過了滄桑一世紀，冷漠的雨，風中翻飛，撲向這哭泣失意的人，深深擦洗心中那回憶，來奉勸不應再念你。當一世紀冷漠的雨，風中翻飛，撲向這哭泣失意的人，深深擦洗心中那回憶，來奉勸不應再念你。寒風中不必再抱怨，不必再計較，為何分離？一世紀冷漠的雨，風中翻飛，撲向這哭泣失意的人，深深擦洗心中那回憶，來奉勸不應再念你。寒風中的背影，街燈映照任我悲哭，不再可能相見。心似玻璃的碎片，當天不過一出好戲。不必再抱怨，不必再計較，為何分離？寒風中的背影，街燈映照裏別去。任我悲哭，不再可能相見，心似玻璃的碎片，當天不過一出好戲。不必再抱怨，不必再計較，為何分離？
即係出嚟嘅成隻碟裡面嘅歌全部都係真樂器啦。跟住之後咧就有呢啲管弦樂嘅感覺，咁會唔會喺唱上面又會你未錄啦，因為未錄，你要有時間先可以錄音啦。你大概你自己想像嗰啲歌會點樣㗎？其實好感動，因為咧點解咧？我去編呢個曲嘅時候咧，佢哋喺度拉交響樂嘅時候咧，其實我係唱咗一個街俾佢哋嘅。即係大概係點樣咧？嗰首歌點唱？佢哋都想要知道呢首歌到底個 mood 係點樣。係啊，所以其實咧係一種好過癮，好似又翻以前嗰個世界，即係對音樂嗰種尊重啊。即係而家你諗下香港真係，其實音樂已經死咗㗎啦，冇辦法啦，你已經即係搞到個市場太細啦。而家其實咧，阿發，我覺得我否決咗你呢句説話先。你有你嘅論點。音樂市場冇分大細，係分人。係，冇錯。你而家咁多唱片公司咧，其實佢哋都唔，即係嗰種文化咧，已經搞到咧香港而家個音樂世界咧已經冇咗。大家淨係有冇新聞炒？係。着衫要點？有冇緋聞炒？有冇啲咩炒？或者你個 title 夠唔夠大？你呢個 title 唔夠，仲要作第二個 title 出嚟。咁你話香港咁搞落去咧，其實大家心知肚明啦。而家仲邊有音樂嘅啫？你睇下哥哥佢哋嗰個年代同阿妹姐佢哋嗰個年代，雖然我哋有好多歌咧係翻唱人哋，係改編歌，但係一樣嘢。佢哋唱嘅時候係真係將個心攞落去，佢哋喺做 promotion 嘅時候，大家真係唔知有冇印象？可能而家呢一代90年後嘅咧，比較可憐少少，佢哋即係可能唔係好清楚嗰個年代。我唔知阿發你應該都好清楚嗰陣時，我哋做唱片咧，係真係啲歌手日日會走去電台啊，走去邊度做啲咩，真係去做呢個 promotion，而唔係去搞是非啊，搞啲新聞八卦嘢出嚟嘅，所以嗰陣時咧，啲歌迷都好開心嘅。你記得成日走去商台咧，我係喺度等啊！係啊，真係好開心，成班人㗎嗰陣時話啲電台門口。其實真係好開心咯。所以但係而家咧呢啲情況咧，就好似成個都反轉過嚟，音樂已經唔重要。而家你諗下編曲又好，點都一個人喺屋企做晒咯，用個 produce 咁啊做，你唱得唔好唔重要。以前唔得噶嘛，以前未有即係未有電腦音樂嘅時候，即係 produce 嗰個 system 嘅時候，你唱歌你冇辦法，我冇辦法幫你修正。係，而家你唔識唱歌咧，你發仔唱完歌咧，我都可以幫你變王傑，你可以完全唔信呢個係我阿發唱嘅。係，到底得幾分傷心幾分？你可以整到咁噶。而家已經科技高到咁嘅情況，即係我要揀王傑嘅聲，咁可能佢就幫你調到咁又冇咁誇張，只不過可以話咧，譬如話你一路唱得唔好嘅話，可以唱。佢其實咧入咗個機入邊咧，佢已經幫你轉晒㗎啦。你可以唔會唱走音。咁一唱現場即刻原形不露咯。唔會，即係而家好多現場咧都有啲機器嘅。係乜都一樣有㗎？即係大家都知，你唔需要嘅。即係我冇用過。係你梗係啦，因為我唔需要，因為我唔係話我叻喎。我其實中意唱走音咪走音咯，真實啲咯。但係而家唔使嘅，而家好多都係即係用機器做嘅。係啊，變咗機械人個歌手咁樣。係啊，痛別離，惜分飛，緣分一朝忍心拋棄。往日情未泯，一厭砌成原狀天太狠。了倦還仍孤單，無奈美夢頃刻吹散。往日情未泯，一厭砌成原狀天太狠。雨中相親相與共，夢已空，太匆匆，淚暗湧，偷偷心底訴，遍地紅葉怨秋風，再會難。
未泯，一厭凄聲怨蒼天太狠。情未泯，一厭凄聲。